咁咧，迦南粵曲福音佈道團咧，可以係我侍奉一個嘅好大嘅里程碑，因為我有10幾年時間啦，可以同一班弟兄姊妹咧，能夠一齊去練歌啦，一齊去安老院探訪啦，同埋開佈道會。咁啊，神咧亦都喺適當嘅時候咧，讓我去另一個工場，所以咧，而家亦都有佢恩典喺當中。咁啊，所以一年咧有一次嘅機會咧，可以翻嚟有大家當中咧，同咧弟兄姊妹一齊咧，可以再一次夾下歌，俾一啲懷念我。咁啊，更加多謝陳牧師嘅即係邀請啦嚇，點啊？所以咧今日咧同大家獻唱2首嘅歌，一首咧同一人姊妹唱嘅《保駕恩臨》，而另一首咧就會同阿素珊娜唱嘅一首嘅《頌恩心》。主恩心廣泛陳，全人類有罪，千秋苦同爭。成孤雁，甘心願寄居鄉村平凡。走在東方，救苦在世間，醫苦病人，隨息因義還。走千山，摘肩擔，和你有動，主棲身風雨間。主因着雨點，飄灑塵寰，濃情絲雨陣，無分朝晚。伏拜主恩情千萬，苦杯盡傾，捨身償還。聲嘶力竭慘，血灑為世間，犧牲完成，誰甘得贖還？十架紅恩情千萬，主恩憐愛必償還。主賜下永生，命感上帝恩，千秋同揚耶穌恩義。